今日分享就係香茅肉片撈檬。咁你見到我呢度呢就有啲米粉霎緊水，咁呢個米粉呢，我就用凍水浸軟佢啦。咁時間視乎個別牌子，咁呢個1個鐘頭到啦。如果你想快就可以用暖水呢，就15分鐘至半個鐘就得㗎啦。嗱，浸軟咗之後呢，只要擺去啲滾水度，攞壺煲一煲滾水，渌一渌佢咁就得㗎啦。渌一渌，約摸係一陣啦。1分鐘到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隔咗啲水分出嚟。大火熱住個鑊，就落2湯匙油。嗱，喺我等個鑊熱嘅時候呢，我順便講講我用嘅材料啦。咁我呢度呢就有375g 嘅肉片，豬肉片，跟住呢呢度有20g 嘅九層塔肉，我呢就將佢切絲啦，跟住呢就有200g 嘅蘿蔔絲，有紅有白，同埋200g 嘅芽菜。嗱，咁芽菜呢，有啲人食生，咁我洗淨佢就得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想食熟呢，就好容易，你拎去個微波爐度熱佢1分鐘，佢就熟晒㗎啦。嗱，將隔咗水嘅米粉就擺落2個碗度，因為我呢個份量係2碗啦。好啦，油熱咯喎，油熱之後呢，就落呢個啦。呢度呢係1湯匙嘅蒜蓉同埋1湯匙嘅薑蓉，爆香佢。爆香之後呢，就將啲肉片擺落去，炒一炒佢啦，約莫炒1分鐘到啦。炒咗1分鐘到呢，我哋落調味，我會用1湯匙紹興酒、1湯匙生抽、1湯匙蠔油，跟住呢，就1茶匙老抽。就2茶匙白糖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炒勻佢，一路用住大火。嗱，炒到你見到啲肉片呢都差唔多熟啦，約莫係炒咗2分幾鐘啦。咁啊，將1湯匙嘅香茅碎，呢個係香茅碎，你可以買香茅返嚟打碎。或者咧去有一啲超市嘅冰櫃入邊都有冰咗嘅香茅碎賣嘅啦，就再兜下佢落埋香茅碎，煎多1分鐘到咧就可以熄火啦，煮熟晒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嗱，我哋就睇翻呢度先，將啲芽菜咧就鋪喺面，嗱，跟住咧就呢個蘿蔔絲。嗱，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將啲肉呢，煎好嘅肉呢，就畢上去啦。我哋除咗咁呢，我哋仲要做一個葱油。嗱，就喺原鑊嗰度啦，加入1湯匙油。嗱，好啦，你擺咗落去個鑊度，個油熱啦。嗱，個油熱咧就倒20g 葱粒落去，兜佢。好啦，咁擺埋一邊先。嗱，呢個差唔多做完啦。除咗加入葱油啦，嗱，淋喺上面啦。跟住呢啲9層塔葉咯喎，然後每度落啲啦，咁將呢個紅蘿蔔絲拎起少少，呢度又係咁做，大致上呢，嗰碗米粉已經做好啦，跟住我哋爭個魚露。
嗱，個比例就係1份蜜糖，就會加入2份嘅滾水。攪勻佢先。嗱，跟住咧加入1份嘅魚露，1份檸檬汁，嗱，我會加入啲檸檬片啦。加入啲檸檬片，再加入啲青檸片，嗱咁樣加落去，嗱再加一啲米椒圈，嗱個魚露你每個人用量唔同啦，你食幾多咪開幾多咯，總之咧嗰個比例啱就得㗎啦。加入小米椒圈，咁就係一碗好靚嘅越南魚露啦。咁好啦，嗱我做好晒啦。